隻蛤腩瑤柱蠍子湯，我就係為咗呢一煲湯。山泉水嘅炭火靚湯，一煲濃湯咧半煲料，呢個陣仗犀唔犀利啊？老闆，我嚟攞翻上個星期訂嘅嗰個石蛤腩瑤柱煲蠍子嘅湯，依家上啊！睇講咁多，試咗呢碗湯先，就係為咗呢碗湯而嚟噶嘛。即係平時啲湯咧，你睇起身咧清清地，但係飲起身係濃嘅。但係呢一碗湯咧，你睇起身已經夠濃，飲起身，更加濃。呢度除咗飲湯之外咧，仲有好多特色嘅農家菜嘅喎。你睇下呢個叫手揸蒜香五花肉啊，有五花肉啦，又有蔬菜啦，咁然後用呢個春卷咧包住佢哋嚟食嘅，都係煎焗粉腸，試下先嚇。咁感受到佢嘅鑊香，處理得好乾淨啦，而且咧佢經過煎焗之後有一種好特別嘅口味，又脆又爽口啊！撈生魚片，師傅嘅刀工唔錯，切得都夠晒薄啊！點下啲靈魂嘅滑沙皮豉油，好爽口，好大牙，而且仲夾帶住咧唔同配料嘅香味啊！正！哇！沙煲鹽油飯，咁呢個煲仔飯咧應該係好多人細個嗰陣時嘅回憶啦，淨係加咗油、鹽。還有薑啊、葱啊咁，冇其他任何配料噶啦。咁揭開蓋咧，就已經聞到好鬼香啊！高端嘅食材咧，往往係最簡單嘅。